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馬戰士啊！哇，咁啊，今集咧就犀利啦！我哋玩呢一個 Power Mode 啊，新更新嘅陰間對決。咁咧我發現咗一個 bug 喎，咁咧就 overcost 嘅時候咧，啲血量都冇跌落嚟喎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玩呢個 bug 啦嚇，留翻一個可能1000到500 cost 然後出隻高 cost 嘅打爆佢。所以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！首先咧就唔用呢個 mode 嘅，咁咧。條友咧好煩啊！哇頂！真係麻煩咁鋪。哇，係咁射喎，大佬。OK， 到我哋啦。呢係啲屈機啊！呢隻。哎呀，頂！撳錯掣算，我哋要立即處決佢呢一個模式啊！唔係，佢個霸體照射會好煩。OK， 搞掂。我射。OK。好險啊！頂 OK， 出呢隻先啊，留1000啦，玩呢個 overcost 模式。OK， 落地，走啦，後飛走。送個機會俾我。後射，再射 ，OK， 搞掂。可能我哋都未必玩到 overcost 嘅地步啦。冇啦，佢贏唔到噶啦，收皮啦都係，搞掂，就係咁簡單 ，OK。去邊啊？落嚟好喎。OK， 就係咁簡單啦。喂，試唔到個 overcost 俾大家睇添，唔緊要，我哋打多場啦。哇！我哋嚟到呢個00嘅最終決戰啊！咁啊，打再生高達啦喎。Turanzam。見點啊！撞咗，掉啊！啲武器啊！頂！自閉咗啦，已經頂啊！OK， damn， 認真啊 ，overcost 嚟啦。認真 OK。打爆佢！哦，89，咁大鑊！玩啲咁嘅嘢啊！大家見到啦 ，overcost 咧都唔會係減血量，所以咧就可以咁樣贏到啦。係啦，咁我相信咧好快就會收復呢個 bug 噶啦。所以
我諗當你睇呢條影片嘅時候，應該修復咗噶啦。咁所以我哋今集就拍住嚟呢度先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。